啦，歡迎各位嚟到今個星期嘅在商言商啊！咁啊喺鏡頭嘅另一邊咧，咁啊就係有阿 Alan。Hello Alan 你好。Hello 大家好。係咁啊，今個星期在商言商有啲咩同大家分享下咧？咁我又分享一個我前排睇到一啲書籍啊，咁樣嗰啲講嘅，係好特別嘅呢個意境咧，就我諗下，咦，好得意喎，咁樣又可以同你分享下啦。即係佢又講人嘅方向，咁好簡單嘅嘢嚟啫嘛。咁其實方向係代表咩咧？即係正如你行路，你向前行，你前邊咪係你嘅方向咯，係咪？但係你嗰個目的地係喺邊度咧？即係如果你個目的地都係喺前邊嘅，咁當然你行啱你嘅路啦，咁一路行前就到啦。但係如果你嘅目的或者你嘅目標唔係喺你前邊，你就要揾一條路一路轉去你嗰個目標嗰度，係咪？係。所以咧，其實我哋有時做咩都好啦，即係做生意又好，或者做 project 又好，我哋嘅目標就有一個啦，咁梗係完成嗰件事啦，係咪？係。但係中間去嗰個過程，嗰個方向係行得啱唔啱咧？有時原來行錯咗方向，你就會最尾嗰個目標咧就遠離咗你嘅航道噶咯。咁你就變咗成件事可能同你咁本身想做嘅目標就偏差得好多。因為其實你諗下，就好似我哋搭飛機咁樣。係。如果你話我哋而家呢個飛機向前飛，嗰個 GPS 同你講一路向前，但係偏離咗少少，到你飛咗10幾20個鐘頭之後，你會覺得我哋去咗邊度？可能本來諗住飛倫敦，就變咗去曼城咯。係啦，只添啊，分咗去咗第二個國家。係咯，可能係都唔奇，可能去咗蘇格蘭都唔奇，係嘛？係啊，所以嗰個重點就係話咧，有時你嗰個方向係好似係行緊，但係你要 make sure 自己嗰個方向係真係啱嘅。如果有稍為偏差嘅話咧，你就越早知道越好。你越遲知道嘅話咧，你就係飛咗唔知去邊噶啦。咁你之後就兜遠啲翻落嚟，兜遠啲你就翻落嚟，或者要翻轉頭，你就行錯咗，係啦，行咗好多冤枉路啦。咁樣你咁樣令我諗起我有個朋友，係好搞笑嘅。咁嗰次我哋都有出過片嘅，阿 Alex 即係我有個 friend，佢而家喺 Exeter 嗰邊就學揸飛機啊嘛。咁我哋約埋就嗰一次就上次出片就去 Portsmouth 啦。Portsmouth 嗰次咧，咁佢就揸車走啦，就翻 Exeter。咁佢係有3條路嘅。咁最低嗰條路咧就係行啲 countryside 嘅，即係好似我哋行西貢啊嗰啲咁樣，青山公路嗰啲咁樣嘅。上一條咧就半公路嚟嘅。再上多一條咧，最頂嗰條咧就真係 highway 啦，即係 motorway 啦。咁佢就選擇，我梗係行下邊最低嗰條，諗住直線好快啦，係咪先？好似你話齋行直線啊嘛咁樣。咁佢就唔係偏離咗方向嘅。佢嗰次就點咧？佢行下去到唔知邊一個 junction 啦，突然間去到邊嗰段路咧就係整路嗰度。哎呀，大 version。預計唔到佢要大 version， 咁點咧？結果佢預計嘅路程行下邊嗰條路咧，就應該大概行2個鐘頭就翻到屋企噶啦。咁如果行上邊 motorway 嗰條咧，大概可能當行3個鐘啦，啲多差唔多 double 時間，多1倍時間，一半時間噶啦。咁結果咧，佢大 version 啊嘛，轉嚟轉去，唔知點樣轉下咧，結果都要行咗3個幾鐘先翻到屋企。哎呀，即係咁就冇兜咗路啦。係兜咗，咁即係人算不如天算啦。即係佢個目的，佢個目標係正確嘅，目標係翻屋企嘅，但係就因為大 version 呢個就偏離咗啦，偏離咗個目標。但係呢個其實唔係佢嘅方向問題嚟嘅，呢個係佢中間突然間殺出一樣嘢。
整路，咁就令到佢嗰個計劃就失咗預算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即係正就係好似你其實呢個話題都啱嘅，即係你有個路向啫，有個方向啫，但係可能中間有好多枝節嘢會發生噶嘛，嚇你唔知噶嘛，可能譬如突然間個 supplier 嗰啲貨嚇喂，突然間個船期有問題喎，遲咗先到喎，俾人扣關喎，喺個海關度扣起咗喎，要檢查依樣檢查嗰樣喎，咁樣咁你都係偏離咗你個航道㗎，個時間表㗎。咁你要知道自己有一種風險啦。嗱，咁風險我哋之前有講過啦，所以就係呢樣嘢其實係屬於其中一啲會遇到嘅風險嚟嘅。咁係咪要計算在內咧？即係咪盡量係，譬如你一個方向啦，有個 project 啦，你都盡量諗定有啲咩風險嘅地方會存在。咁如果真係遇到嗰個風險出現啦，咁即刻就用你之前諗咗個 plan B 啦，正所謂嘅 plan B 啦，去即刻改變嗰個行程啦，或者改變嗰個策略啦，咁樣咧。咁改變係好嘅，咁就要自己知道係去到邊一點先為之要需要改變啦。咁每個人嘅理念有少少唔同啊嘛，即係有啲人覺得我諗咗一個方法，我要去行，一路行落去，行到去邊一點先覺得咦呢個方法原來唔得嘅，我先至開始採取用 Plan B。嗱咁呢個咧 ratio 咧就大家都唔同嘅。嗱係我可以係去到好後，然之後可能有啲人係試第一兩三步已經覺得已經唔掂啦，咁就要去第二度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可以用咩嘢衡量咧？就係用你自己嘅風險承受，可以去到幾高，係啦，即係你能夠承受一啲大嘅風險，你咪行遠啲咯。係，如果唔能夠嘅，你就唔好行咁遠啦。咁你就會去盡量知道有危險嘅就翻嚟啦。咁其實條路都係未必咁順攤噶啦，但係只係話大家行落去嘅話係幾早會發現問題，一發現問題，佢點樣去調節嗰樣嘢咁樣？其實咁講啊，其實即係如果你好似用 Alex 頭先嗰個例子，佢有指示俾佢話俾你點大 web 法都仲好啲啊？係咪先？你知大 web 上通常有晒啲箭嘴啊？唔係，其實係點樣咧？如果好似 Alex 個 case 咧，佢應該事先開住個 GPS。試下條路有冇封咗先，咁 GPS 會有同你講啊嘛。係啦，其實我頭先講呢個情節出嚟嘅時候咧，我都有諗冇理由個 GPS 冇話俾佢聽嗰段路係封咗㗎。唔係咁都有可能嘅，因為有時咧佢突然間封路、突然間整路嗰啲咧未夠 update 咧，佢就會未夠未顯示嘅。或者係佢第一個我都試過。啱啱開始整路嘅時候，佢係嗰個第一個，係啦，即係第一批人未睇得切，係未睇得切咯，係啦，所以都冇辦法，即係一去到個位就唯有跟住個 diversion 咁樣行咯。唔係咁都好啲啊，有個指示俾你嘛，有啲最近有啲就係真係話齋冇㗎，係啊，冇㗎，你真係你譬如俾最慘係乜嘢？最慘係咧，我都試過有個有一種即係有一次試過咧，我係封咗路，我喺伯明翰，咁我唔熟路啦，咁樣就之後咧就兜咗出去啲出邊啦，諗住兜，但係咧個 GPS 永遠都想你翻去個 motorway。哦，係啊，佢永遠要你掉頭咯，永遠要你掉頭咯。係啦，咁呢個情況就最難搞啦，因為你一路揸緊部車，你又一路搞唔到佢，你又唔熟路，咁你一路喺度兜咁樣，咁又要可能兜幾轉先至翻到轉頭啦。咁可能就真係要揾個油站啊，揾個停低去搞，係啦，即係停低去搞，因為真係唔識路啊嘛，或者你唔識路就真係唔知點搞噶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啊，今個星期我哋即係方向正確啦，係嘛？目標一致啦，方向正確，目標一致。但係如果重點啊，就係你知道嗰個方向係有錯誤嘅話，
及早提及自己，係及早啊，唔好去到先至話，唉係喎，係喎，哎呀賴嘢添喎，係啦，啊咁啊多謝阿 Alan 嘅忠告啦，即係及早修正，係好 ，thank you，咁啊今個星期就寫完先 ，thank you，唔該晒 Alan。OK 好，拜拜。